歡迎大家嚟到 Celine's Kitchen 啊！我係小玲姐姐啊。今日我會教大家整呢個香煎蝦餅。咁今次我哋就係用呢個南美白對蝦肉啦，可以首先將佢解凍，咁咧擎一擎乾水先嘅。我哋將個蝦仁咧印乾水啦。咁呢個步驟咧係整蝦滑咧係非常之重要㗎。除咗之前喺唔同嘅視頻裏面講到係可以令到嗰個肉類冇咁腥之外咧，亦都咧喺蝦滑裏面咧太多水嘅話咧，會令到個蝦滑嘅彈性咧唔夠嘅。咁所以我哋呢個步驟咧，盡量咧印乾啲水。好，咁嗰啲蝦仁咧已經印乾晒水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攞個刀背咧幫手咧拍個蝦仁，係啦，拍扁佢，好似咁樣樣就 OK 㗎啦。咁就唔好用刀剁啦，咁咧會影響咗呢個蝦膠嘅口感嘅。好，蝦膠拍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用刀背咧剁一剁佢，咁樣令到咧佢嗰啲纖維咧可以稍微咧打開。咁個蝦滑嘅調味都係好簡單嘅啫，有咧打發咗嘅蛋白啦、鹽、雞粉、胡椒粉同埋生粉嘅。好，將呢啲食材攪拌均勻先。拌咗之後，我哋落適量嘅生粉啦，唔好落太多，太多咧又係會影響個口感。咪攞手啦，順一個方向啦，咁樣攪勻，攪到佢起膠為止。咁呢個步驟咧係要用啲力㗎。咁咧打膠打到咁嘅程度咧，變咗顏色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其實你睇下係要好用力咧，先可以咧攪好佢嘅。咁同埋咧，盡量搭多佢幾次，搭走啲空氣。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咧蝦肉本身咧都含有好豐富嘅蛋白質啦，咁所以咧同埋咧係好低脂肪嘅，所以咧想食得健康啲咧，一般咧煎蝦餅就 O K 啦，唔使到炸蝦餅咯，咁就可以係一個健康又美味嘅食品之一啦。你知啦，喺呢啲 work from home 嘅日子，冇乜點做運動。咁梗係要食得健康少少啦，但係又唔可以唔好味喎。你知我哋儀式感好重噶嘛。鑊熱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蝦餅啦。咁我哋用中火慢慢煎佢，唔好過熱。咧有啲油，印啲油落去個鑊鏟度，稍微輕輕撳扁，撳翻平個蝦餅，唔好咁厚。咁煎到金黃色咧，就可以上碟啦。爽口彈牙嘅煎蝦餅就完成啦！大家不妨喺嚟緊嘅 lockdown 都試下整啊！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影片，歡迎大家 like and share。最重要梗係 subscribe 同 follow 我嘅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